Hello，又翻嚟天祥嘅音樂頻道啦。咁當然我呢個叫音樂與人生嘅頻道啊。咁我哋又講下音樂啦，又講下人生啦，乜都講啦。咁所以今次嘉晴咧，哇，就佢係跨越咗兩個界別嘅。較早前就講完主要音樂多啲嘅嘢，咁今日咧就講咗少少人生嘅哲理嘅嘢多啲啦。嗱，其實就大家可能認識嘉晴，就知道佢有唱歌，但係亦都知道咧。佢係你會點叫自己嘅職業或者叫咩？通靈師定係師傅定係咩？你會點叫自己？我冇嗌自己嗌得咁高檔嘅，神婆。神婆 OK 喎，你一成神婆就明啦。係咯，神婆仲好啦，即係俾人我覺得 title 咧都係人安裝上去嘅一個牌匾嚟嘅啫。係。咁你中意有啲人嗌我就，咪又係神婆，咁神婆咪神婆咯。OK 係拜神㗎。我覺得呢的確係啊。咁係啊。係有啲人就覺得係尊重啲，咁就嗌通靈師咁樣。咁即係我覺得都係一個身份啫，又或者令大家明白我係發生緊咩事嘅一個尊稱啫。都可以。但你會點樣形容你自己而家比較擅長喺你嘅平時幫人嘅做嘅嘢裏邊咧？你會比較擅長啲乜嘢，或者你係最多係幫人做啲咩多？其實而家都好，因為我係好認為世界大同嘅一個即係所有國家嘅神明都係，我會認為佢嘅存在嘅。我唔會覺得有呢個教就冇呢個教，有呢個神就唔會有呢個神，我覺得冇問題。係，因為其實宗教最終都係導人向善㗎嘛。其實你當去到一個位置，你俾唔到自己去有個出口嘅時候，其實宗教真係有幫到嘅。咁你自己有冇話咩屬於咩宗教或者咩派別啊？有冇呢啲我咧就係相信我係信奉觀音娘娘嘅。因為我好細個，其實真係同觀音娘娘好有淵源嘅。好細個咧就驚可能養唔大啊，或者好多病痛嘅。我細個好病壞嚟嘅，藥煲嚟嘅。去到驚養唔大或者好唔到咧，我就走去契咗俾觀音嘅。咁但係嗰陣時就係咁就契咗㗎啦，契咗會點㗎咁樣咯？因為以前好興㗎嘛，契咗就得㗎啦咁樣㗎嘛，好多呢啲説法，但係契嚟做咩咧？唔知嘅。即係阿媽話佢契咪契咯咁樣。咁係咪揾個師傅幫你做一啲？係啊，其實喺個廟度契咯。OK。係啦，咁就有啲儀式咁樣嘅，咁有個阿姑啊企喺度咁樣嗰啲咧。咁到後尾咧嗰段時間係，哇真係都幾嚴重嘅，直頭有好多睇相師傅啊，一啲六壬茅山師傅啊，都係話我過唔到19歲嘅。係咩？你就19歲識我。係啊，師傅你救咗我命啊，唔使死喎。係咪我哋拜咗師之後就改變咗命運啦？咪因為我19歲嘅，係咪喎？頭先唔係話唔爆歲數咩？爆咩？我淨係爆咗你幾多歲拜師？唔緊要啦，已經知晒。即刻波跟住咧，好啦，件事者咧就係。我19歲嘅時候，其實真係經歷咗一個好大嘅生死關口嘅，就係俾人攞降頭嘅。係啊，俾人落咗個情降嘅。咁但係嗰陣時我就細個，我係一個好反叛嘅人。我唔會相信水晶，我唔會信，因為我屋企人有佛堂，跟住我就覺得流料、堅料唔係薯條嗰啲咧，即係我好唔中意啦。細個又讀基督教學校啦。咁嗰個牧師就成日話，即係喺度話我係咩魔鬼嘅化身，我以為魔鬼嘅身材，你話開心啲啊？魔鬼嘅化身，咁好啦，咁我就覺得做乜嘢啊？啲人係黐線㗎，咁你見唔到唔代表冇㗎嘛。咁係啊，牧師你睇唔到靈體啫，咁我睇到唔通又係我幻覺啊？咁樣你係咯，我記得你話你細個係陰陽眼咯。嗰陣時係幾多歲？我阿媽就話我9個月大已經見到靈體，因為我阿媽都見到，就同我望同一個方向。我 BB 嘅時候就好驚咁樣。係啦，咁所以佢就覺得我9個月大見到嘅。咁但係我嘅記憶咧就係喺我2、3歲嘅時候，就住元朗彩屋村嘅，住喺村屋嘅。嗰陣時已經見到噶啦，睇住有點解嗰個叔叔行咗過去之後唔出翻嚟嘅？咁細個跑去開門。
冇人咁樣嗰啲咧，即係細個已經係咁噶啦。咁我覺得細個開頭都未知好驚嘅，到有性嘅時候都開始驚啦，識驚啦，跟住又成日咧話俾啲同學聽啊，我見到你嫲嫲喺後邊啊，嫲嫲就死咗嗰啲咧，又寫人寫手冊啊，記小過記大過都有啦，因為咁樣。咁我就覺得，點解啲人咁反智嘅？即係我係好。你睇唔到，你覺得冇啫，你哋掩耳盜鈴啫。我覺得係你哋自己咩咯。我咁細個好多一啲反叛嘅想法嘅，係。跟住到自己真係發生咗件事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哇，其實我係咪應該要有翻個宗教咧？點咁究竟邊個宗教先係真咧？即係有好多人嘅疑惑就係邊個係真神？咁。跟住後嚟就識到你啦，跟住就一路不如追夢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屋企複雜啊，佢哋信咁多呢啲教，讀書啊呢啲教，咩教都唔好搞啦。咁啊，最後尾咧就一路轉折，咁咪就係出道啊，直至到2019年，咁就開始有翻啲突然間有啲靈感嘅，咁我就覺得呢啲係第六感嚟嘅啫，即係我覺得係女人嘅直覺。你話你俾人哋封咗你隻三眼㗎嘛？係啊，揾咗好多次師傅去封嘅，唔同嘅師傅都幫我封過。我識好多人而家係想開，係咪啊？想開咯，想開咯。但係我就係封過幾次都封唔到，封完隔咗幾年就開翻，封咗隔幾年又開翻。OK，咁所以19年之後你就開始開翻，因為都隔咗好耐啦。跟住去到2020年咧，就識咗我老公。跟住因為閃婚噶嘛，好快就咁，同埋疫情又冇嘢做啦。出完道之後，咁好似坐冷板凳咁樣。點解冇人揾我做 show 嘅？疫情又冇 cut，有 cut 咗。你仲去過加油站？係啊，中間又去咗入油啊，跟住去嘉年威要到賣衫啊。咁因為賣衫嗰度就有個 busking 嘅地方可以隨便唱下歌嘅，仲開直播俾我。咁我就覺得一路翻工翻下 part time 做住先啦。你馬死都要落地行，講真，你冇得喺度話，喂，我為咗唱歌，我咩都唔理㗎啦，我淨係等唱歌咁樣，好不切實際咯。你都要食飯。冇錯。係啦，咁咪我覺得好㗎。但係我嗰陣時係一個好即係托賴我又幾正面嘅喎。係咯。我會一路翻工一路宣傳自己。係啊，我覺得你記唔記得？好勁喎，又有啲 news 喎，有個 angle 去報導。係嗰個咧嗰個就係即係好笑嘅，因為咧我唔知道原來腳人行。咁因為嗰時我住喺何文田啊嘛，腳行上去嘅路咧就好難行嘅，去到培正中學咧再上先至係嗰個加油站嘅。我就心諗得啦，擺呢度，我呢度翻工實冇人知啦，全部都係啲 uncle auntie 都唔睇電視嘅，實冇死啊！咁點知原來嗰個加油站咧揸車嘅人先要入油噶嘛，係咪？但係我個腦係冇車嘅概念嘅。原來嗰個油站係尖沙咀油麻地出嘅一個必經嘅油站，所有人都會喺呢一度入油嘅。如果行呢條路啦，所以咧就有好多港台啊、商台啊，全部都喺嗰度入油過嚟啊。咁有一次我記得咧就係商台嘅 Oscar， 咁然之後佢就突然間話：喂，嘉晴你喺度嘅 ，Hello 啊，我係 Oscar。跟住我望到。死啦大鑊！跟住我話點解咁啱嘅咁樣？我真係嚇咗一嚇啊！跟住又見過好多 artist 喺嗰度，我都喺新聞先知道你嗰排去入油，因為我又冇特別講啦。跟住又覺得是但啦，低低調調70蚊個鐘做咗佢啦咁樣。OK。咁我嗰陣時後尾又遇到好多artist 經過嘅，包括有邊個咧？黎耀祥又見到啦。跟住仲有邊啲咧？好多前輩嘅，真係好多前輩。咁我每一次咧見到咧，咁佢哋就話你係咪唱歌嗰個？好似有睇過下喎，新人喎咁樣。我多謝留意，係啊，我叫嘉晴啊咁樣咯。
咁我後尾開頭都有少少覺得有少少尷尬嘅，後尾咧就覺得，唉是但啦，你都冇人識㗎啦，不如索性就喺度見到人哋入油，我就同人哋加油咁不如咁樣算啦咁樣，跟住慢慢咧就多咗人哋知道咗，跟住後尾咧就真係有記者話，我好想，你係咪喺嗰度入油啊？我好想過嚟揾你喎，咁樣係嗰日開始嘅。梗係有新聞角度啊嘛。係啊，跟住我話你過嚟揾我咁樣，咁我大概就死啦，可能真係會影啊。佢話其實我已經有相喺手㗎啦，咁樣。跟住我話咁敏捷，真係有新聞價值咩？我心諗啦，即係我唔知啊，我冇諗到咁多。咁但係嗰陣時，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值咯，因為我自己係越做入油，越去茶餐廳度做捧餐，我係越有嗰種嘅正能量㗎。即係我直頭見到啲人啦，啲人又會話，阿妹唔該晒你啊咁樣，跟住佢就話你好熟口面喎，跟住我 camera face 啫咁樣，即係冇問題㗎，職業無分貴賤係咪？早排阿 Dick 都去咗做地盤啦，好正面啊，都好叻啊，係啊，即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嘢做嘅，的確係嘅。所以我覺得係大家要明白，其實歌手呢條路根本就好難行，所以真係要即係除咗話，你係咪想叫人三思啊？我不嬲都叫人三思嘅，但係就係真係要，如果一個人你覺得佢都真係有啲才華喎，覺得佢都幾值得去做歌手咧，即係無論如何都要支持下嘅。係啊，即係如果唔係你睇香港嘅音樂都點解會式微咧？就真係即係個大家好越嚟越即係好似惡性循環咁樣。好啦，我哋唔好扯咁遠。咁講翻你嘅點樣好啦？你19年開翻個三眼，跟住有靈感啦。係啦，跟住就結咗婚，跟住因為疫情咧太冇嘢做啦嘛，我咪話坐冷板凳嘅。咁我咪喺佢個 studio 啦，就見到好多 artist 啦，好多監製啦，好多編導啦，有好多唔同電影圈嘅人啦，咁就會坐喺度咧，開始喺度可能佢哋傾佢哋啲劇組嗰啲嘢咧，同佢喺度食飯嘅。喺個 studio 度。咁我就咧作為人哋嘅老婆啊，咪喺度 serve 下客咯，跟住我咪即係捧下餐啊，飲茶啊，係啊，錄唔錄條菜啊，我煮緊喎，順便食埋啊，咁樣即係我就會做呢啲。咁然之後咧，佢哋就話講開佢哋啲生活瑣碎嘢，跟住我突然間好似有第六感開咁樣。我話你係咪近排諗住有啲咩製作啊？我見到有個咁嘅畫面喎，係咁樣開始㗎。之後我就開始講人哋嗰啲感情瓜葛啊，跟住就開始見到人哋嚟緊套戲爆唔爆啊，個名要改幾多個字嘅名啊，之後就睇到呢啲嘢，咁全部都俾我講中晒㗎。跟住後尾咧，佢哋就覺得好神奇，就一傳十，十傳百，係啦，跟住就開始喺我老公個 studio 就有人嚟去揾我睇啦，直頭。哇！我想特登過嚟睇你啊！你嗰日喺唔喺啊？你老公個 studio 度啊，不如上嚟揾你啊咁樣。咁我就諗下，咁不如安排個時間啦。咁但係後尾咧就係去到，因為我老公個 studio 都有好多其他嘅工作要做噶嘛。咁我冇理由突然間一入門口見到個神婆喺度講嘢，跟住剪片啊，入邊啦咁樣，好怪啊！咁啊，結果就開咗一個地方，就租咗個地方。咁就開始叫啲人上嚟我租咗嘅地方度，個別咁樣揾我啦。OK，咁就係傳下傳下就開始多生意啦。係啊，跟住就有好多唔同嘅人啦。咁嗰陣時係諗住，疫情喎，啲人又開始要閉關啊，即係嗰啲封關啊。咁又會有好多嘅，即係又要戴口罩啊，又驚又會即係傳染啊。咁然之後後尾我就開始直頭開啓咗做 Zoom 啊，視像。OK，我又想確保人哋嘅健康安全。二嚟就又少啲接觸，對我屋企嘅健康又好啲啦。咁不如視像啦。咁點知原來視像仲好喎？係咩？視像係仲好，因為咧面對面咧，譬如可能我同你嘅能量，如果你嘅假設你個能量好高，我能量好低咁樣咧，原來我係會掹低咗你嘅。OK， 你明唔明啊？明白。你會好容易哇，俾你個負能量扯咗落去嘅。係啦，除非你係 keep 住好 hyper，
好高漲嘅能量，好高嘅能量，好高 energy 咁樣咧，就將個低嘅掹起佢。咁但係通常低嘅都會掹人多啲。係啦。咁所以咧，我就發現，哇！點解我每次面對面嘅時候完咗，哇，好攰啊，好攰，因為可能對方有好嚴重嘅疾病啦，可能本身係 cancer 啊，一啲好勁嘅業力啦。又或者可能對方係有好嚴重嘅靈體問題啦，咁當然我嗰陣時都可以處理，但係咧，因為佢蠶食咗我好多能量，同埋佢好想喺我身上面得到一啲嘢嘅，所以我就會好似不斷咁樣釋放俾佢嘅。咁但係視像咗之後咧，就有個好處嘅，冇咗個身體嘅接觸啊。咁然之後我就直接開佢嘅天書入去嘅天書度做咧，我睇佢張相，我隔咗一陣。跟住之後咧，我就可以直接係由我呢邊輸出去咯。咁你而家會係繼續係 Zoom 咁樣去做啊，定係點啊？一路都係 Zoom，因為我覺得咁樣係對方最安全，對我亦都係最安全。呢個係現代神婆啊。係啊，但係又原來係唔會影響個內容嘅。OK。係啊，幾好啊咁樣，同埋幫咗好多。我覺得咁你應該好多唔喺香港嘅人都可以揾你。係啦。譬如而家有杜拜啦、埃及啦，有好多唔同㗎，真係日本啊、台灣啊，可能有啲人移民咗去加拿大啊，最多人去嘅地方啦，嗰啲佢哋都會揾我咯。咁但係咁樣仲好喎，即係原來咁樣可以幫到係真係世界各地嘅人喎，唔係淨係啲人一定要嚟香港先揾到徐嘉祥。咁你接得最多嘅個案係類似啲咩嘅 case？感情問題。好多嘅，譬如佢哋啲女士，佢哋會覺得我係咪欠咗個老公好多年？譬如可能佢去到70歲，佢好想離婚啦，70歲先嚟離婚。我話你70歲點解想離婚？我唔想臨死帶入棺材嘅時候，最後個關係係佢咯。明白，咁呢樣我都明白，因為正所謂無冤不成夫婦。係啊，即係好多婚姻都係業力關係。係啊。其實如果我非正式統計，我覺得90%都係業力關係。一定係，因為仔女都係一個業力，可以嚟報恩，可以嚟攞債啦。因為你嘅頭半段係必定要你付出去支付佢嘅，譬如學費啊、生活費啊、奶粉啊、尿片啊，你係一定要為呢個人，係啊，因為呢個人一定要去奔波嘅。所以呢個已經係一開頭嘅業力嘅來源，你係好似欠咗佢，難聽啲咁講，但係其實你又會好甘心情願去欠咗佢嘅，因為呢個係自己骨肉嚟噶嘛。係啊，同埋你又唔知到最後呢個人對你好唔好喎？你唔知嘅。唔知嘅喎，佢可以不孝喎，係咪先？即係好難講喎。咁但係伴侶咧就仲特別，佢係第二個阿爸阿媽生出嚟嘅。係。係咪先？然後佢同你經歷咗可能係幾年嘅啫喎，你原來識咗呢個人幾年就決定啊！我呢一世啊跟住呢個人啊，幾年啫喎，你諗下。係啊。你話唔長唔長，短唔短？3、4年就可能有啲人3、4年可能就結咗婚，最長嘅有啲人10幾年就結婚啦。係咪最長嘅？可能同咗嗰場11、12年啊，我覺得都要結嘅，咁樣都要俾個交代嘅，咁樣就結啦。但係如果你計，你假設有80、90歲命，當係咁啦，90歲命啦。呢個人同咗你一齊10年，你就決定咗同佢行埋後邊嗰50幾年。有曲線宣傳下十年伴侶先啦。係啊，都係咁樣。你又甘唔甘心、情唔情願咧？咁假設即係講得難聽啲，呢個人係腳臭嘅，佢一世都腳臭噶啦。咁點咧？你係咪會接受呢個人咁核突嘅一面咧？咁可能係嘅，或者佢到老嘅時候，原來係對方會要去到換尿片啊，要臥床啊。你係佢嘅另一半，你要幫佢，即係我哋難聽啲講叫抹屎抹尿啦。你願唔願意咁做嘅？可能但係呢個人又唔係我個仔女，但係人哋生嘅，跟住我可能就同佢係。即係拍過幾次拖咁樣，跟住就結咗婚，唔小心可能有咗搞大咗個肚，所以就要負責呢個人嘅一生。係啊，有好多人就去到老啦，年紀大啦，覺得我仲行得走得嘅，剩翻少少時間，
咁不如我就索性同呢個人就斷絕個關係啦。我唔想帶到落棺材，你會揾我。咁點啊？要化冤親啊，化業力。其實首先我唔係一嚟就咁樣嘅，而係睇咗佢哋前世佢哋嘅天書嘅關係先。佢哋前世發生過啲乜嘢咧？其實佢哋前世係唔係可能未必係情侶，可能未必係兩夫婦。原來可能前世係仇家嚟嘅，可能係債仔嚟嘅，都見過。唔出奇啊，真係見過。哇！追逐咗幾個山頭啊，有啲係咁樣噶。所以到今世嘅時候，我就會話俾佢聽，你哋兩夫婦嘅一個因由，你喺邊度嚟？點解會今世做咗夫婦？你哋個關係有啲咩嘅習慣？你哋大家係憎恨啲乜嘢？或者你最愛對方嘅乜嘢？因為乜嘢而留低？我全部噏得出嚟嘅。哦，係啊，我全部會講得晒你哋呢段關係嘅問題所在。咁我就會講個解決辦法。你可以選擇，你人生我哋係雖然大綱係做咗嘅，即係我哋個天書固定咗。你唔係你生個仔。你又或者可能唔係千億新抱咁，可能係咁，但係你嘅選擇係有嘅。喺你嘅大綱入邊會有好多 A、B、C 路啊，俾你去選擇。如果你揀咗呢個，你嘅人生就會係呢一度去到咁高嘅。如果你揀咗呢一個，原來你嘅人生係得50分嘅啫。你揀最低嗰個可能得30嘅啫。咁我就會話俾你聽，最高分嗰個分數你係要做啲咩啟動佢咯。係啊。咁所以先要睇喎，即係你會俾到，即係真係所謂嘅指天迷津啊！呢樣，即係你會俾到實際啲嘅係比較有呢幾條路嗱，呢條路就黑路唔好行，呢條就即係你會咁樣俾佢知。係啊，因為我細個即係我自己覺得有啲以前細個睇嘅咧，我都好中意去搖龜殼㗎，因為覺得點解自己咁命苦嘅？我好想知點解啊？點解5間公司都執晒嘅嗰啲咧？但係我就會發現其實原來實質嘅一個答案係好重要嘅，對於一個好迷茫嘅人，我就係話俾佢聽，其實你咁樣做就可以改變到嘅。你願唔願意付出？你願唔願意去為呢一個人去付出一啲嘢咧？唔好再鬧佢咧，可唔可以停止你嘅口業啊？咁佢願意嘅時候，佢嘅命運就可以改寫咯。係啦，咁但係唔係一嚟就話做個法事先啦，做個乜嘢啦咁樣。我覺得就你要先自己做咗先，我係鼓勵人哋，唔係一嚟就揾我做法事嘅。我係叫佢，不如你翻去試咗先啦。你試下用你個想法，用你個心態扭轉去改變，可能你唔使再揾我咧。可能係冇錯，係咪好實際先？即係我覺得咁樣係最好嘅，直頭你自己親手去改變我，戰勝自己咯。冇錯，係啊，可能有啲人係性格問題嚟嘅咋。係啊，因為我成日覺得啲關係係一面鏡啫嘛。同埋我見得最多嘅就係因為謠言所以分手。OK，呢個又係嘅。譬如可能啦，譬如可能假設嗰兩公婆 OK，咁個老婆咧就成日聽好多佢嗰啲麻雀腳啊、朋友啊、姨媽姑姐親戚、自己阿媽阿爸，阿女有乜解救？你揀個咁廢嘅男人㗎？你睇下你又嫁錯郎啊！開頭嗰個女人唔覺㗎，你俾10個 friend 加埋父母加埋你親戚講，佢就開始覺得自己係悲慘人生。係喎，點解我老公我做得咁辛苦，我又抱住個仔又要我揸車接埋放學，我老公就係喺張床度打緊機、摁緊、搖緊腳，連我阿媽都咁講啊，可能就指住喺床度，老公你知唔知我阿媽都話你啊？你唔幫手啊！我好似單親咁樣啊！而家開始鬧啦。但係其實呢個係謠言嚟㗎咋，佢唔記得咗點解要揀呢個老公。人哋亦都有人哋休息嘅時間，個仔女係你自己願意自己去生嘅，冇人逼你，冇人強姦你嘅，係咪？但係當然父母都有責任一齊，但係唔代表一嚟就要鬧咯。因為點解你會一嚟第一句就爆佢啊？你係聽咗好多人哋話你老公嘅嘢，有好多人係抵禦唔到人哋嘅謠言，跟住令到自己個心開始動搖啦。係喎，原來我老公冇幫我㗎喎，你唔講我都唔覺喎，一講咗就好覺咯喎。不過有好多人就係自己有時做人真係有啲渾渾噩噩咯，
即係你連自己身邊嘅人，你嘅判斷力都唔能夠咁清晰嘅話，咁你好難怪你嘅命運係迷茫咯。點解會咁咧？第一咧，其實有兩個原因嘅。女人通常咧唔係個個都有咁有自信嘅，其實係嚟自於自信。都係第一。第二點，我覺得哇，點解人哋講你叫做信嘅咧？咁樣，因為第二就係女人好容易會將自己變咗做受害者。哎呀，我係女人嚟㗎，我好軟弱㗎嘛，我做咩要咁強啊？我唔想㗎，我唔想做千億新抱咩？我夠想做少奶奶。但係呢個講喺度講，當女人大部分女人好容易將自己變成受害者嘅時候咧，成個世界都會變成受害者。係啊，好容易，跟住你就會跌咗落去。其實男人都會於是變咗間接嘅受害者。係啊，冇錯。都會嘅，男人最多嘅就係會覺得，我講咩都唔係你嗰個答案，其實你個心有答案，我唔講咧就最安全啦，咁樣，就會開始男人因為唔中意同女人拗，係啦，即係嗰啲好男不與女鬥咁樣咧，個開始就會覺得，冇錯，算啦，你噏啦，我唔答你，我唔講，我唔答。你自己都有答案，你話咁樣就咁樣，跟住就會拒絕啦，開始落閘噶啦。咁所以其實良好嘅溝通都係一個好緊要，而女人好容易就係因為管制嘅問題啦。我哋翻返去入之後開頭啦。喂，好中意管嘢嘅喎，好中意當個老公係仔咁湊嘅喎。咁啊，可能甚至個老婆會話，我明明生一個啫嘛，好似生兩個咁樣，即係好多㗎，真係呢啲。咁其實係你自己做出嚟嘅，因為你好想去俾一個答案，譬如可能問你，喂老公啊，你想要 A 餐定 B 餐啊 ？B 餐你都唔會食噶啦，得嗰兩件餅，揀 A 啦，我冇啊。你揀，你點解會答你揀咧？因為佢都揀咗咯，係咪先？係。但係呢樣係好普遍嘅嘢嚟嘅。都係啊。咁點啊？咁呢啲好瑣碎嘢咯，但係有時啲人佢哋個感情問題或者點樣？你會睇到啲咩咧？你會睇到話你哋前世，你哋所以今世就咁樣，即到最後，同埋係個解決到嗰個關係點樣可以？點樣為之解決到咧？係咪分開就解決咗咧？定係原來佢哋係有辦法可以個關係可以變得好好咧？即通常你會覺得係喂，其實呢啲嘢都好鬼冇絕對答案㗎喎。好似我咁，我覺得哇原來分開咗係解決咗嘅。咁咦做朋友好過做夫妻嘅，呢個就係我嘅結論啦。咁但係有啲人未必係咁樣，因為有啲人分開咗之後變咗仇家咁，但係又有仔女咁樣就好仲好棘手。因為我睇嗱，當然每個人嘅前世都會唔一樣啦。咁但係我就係會睇到你哋嘅靈魂記憶。譬如原來當係咪所謂阿卡西？係阿卡西記錄。譬如咧，我睇嘅天書就係。喂，原來徐嘉晴遇到張家添師傅嘅時候，我嘅靈魂記憶就會即刻同你講呢啲話題嘅咯喎。我哋都會有認知，譬如通靈係乜嘢啊，我哋都會相信神明啊。原來我哋會有個咁樣嘅前世記憶，原來我哋前世都坐過喺同一張台，我哋一齊討論，我哋不如拜太陽神喎，咁可能咁。係呢個叫前世記憶。咁我就會話阿嘉晴同埋阿 Clayton， 其實你哋咧兩個咧，原來係咪會成日講神明㗎？因為你哋個前世有講過，有個靈魂嘅記憶嚟到你哋今世一坐低就會講討論啊，幾時拜神啊，做咩拜神啊嗰啲。我呢個舉個例嘅啫。咁譬如嗰兩公婆就係啦，譬如可能有啲兩公婆就話你哋個前世原來咧成日一齊去整麵包嘅，有一個故事係整麵包嘅。你哋今世係咪成日一見到面就會一齊話？譬如就算可能話翻屋企之前，不如我哋去麵包鋪買個麵包咯。你哋有冇啲咁嘅動作？係得佢哋呢兩公婆會有嘅。佢話：我哋真係有喎！翻屋企之前點都要買個方包、買個腸仔包、買個菠蘿包，乜嘢包都要買。總之翻屋企之前一定要買包。OK。佢話：我哋咁10幾20年嚟都係咁嘅。我話：咁呢個係為你哋呢個靈魂嘅載體嘅前世記憶咯。如果佢哋想，譬如我當啦。你哋想分開，你由呢一日起唔好再同佢買麵包，10日之後你就分開㗎啦。我會講得出一啲好實在嘅答案。你只要唔再重複你前世嘅一啲某啲嘅片段，你同呢個人嘅瓜葛就會釐清。有啲好潛意識做嘅，係
係幾有趣。係啊，所以我而家咁樣俾個咁實質嘅例子，你就會知我講乜嘢，點為之前世帶到今世嘅關係咯。明白。咁我都聽你真係幫唔少人去驅嗰啲污糟邋遢嘢啊。嗰啲個案你又點有冇啲好覺得好神奇嘅個案啊？或者你點樣睇呢啲喺呢個世界上有啲咁樣嘅，即係當然舉頭三尺有神靈，但係周圍都仲有一啲低靈啊污糟邋遢嘢。咁我哋點樣去即係一般人？我哋喂咁點啊？喐下唔覺意又時運低又撞到咁點算？係，其實就靈體咧，我會覺得佢係有一啲未了嘅心願，可能講得好聽。難聽啲講嘅就係佢好執着、好執念。佢好固執、好盲塞。咁你唔好話靈體啦，人都係咁。其實佢都係人㗎嘛，本身。係啊。但係如果係一啲好放得下嘅，OK 啊，隨緣啦，可以啊。其實佢一離世嗰一下，佢就會跟咗神明，可能喺醫院走咗啦，可能喺殯儀館就已經跟咗個神明走咗啦。佢唔會留喺人間嗰度去整下佢啊，搭下佢膊頭啊，捏住條頸啊。你哋 get 唔 get 啊？係即係啲壞人啊，生前佢係可能係我哋會覺得，哇！你個人咁乸渣，你都咁衰嘅，做咩特登行人哋行過都要特登踩人哋一腳嘅？就係嗰啲人，佢哋就會好執着。啊！我死咗，我就係唔去投胎，我就係唔跟神明，我都要睇住你點樣咁樣。咁嗰啲人就會留喺度。咁都好執着先係咁喎！你有胎都唔投，仲攞去做筆，咗喺度托咩？因為一樣米養百樣人啊嘛，即係其實有神明就會有魔鬼，係一定係有黑先會有白，有光先會有暗，你先會知道嗰個嘅。係一個天地法則嚟㗎嘛，係咁有好人就會有壞人啦，但係個壞同好係我哋嘅法律而讀書知道為之咩叫好，咩叫壞嘅啫。但係天咧，我成日都講話冇分好定唔好，運程好同運程唔好係我哋人嘅批判嚟嘅。係冇錯。天咧係因果，你有呢個因就會得到呢個果，有呢個因就會有呢個果。我成日都講話因果係用300世去記載一個大因果，係啦，小因果就小因小果嚇，可以係現報即報啊，可以有唔同嘅報，下世報係咪？即係幾時報都唔知㗎。咁但係即係呢樣嘢就係我哋要去明白嘅一個道理咯。咁所以就係即係人一嚟到人生，我哋就幾乎不能避免就要面對呢啲因果啊、業債啊，即係萬般帶不走啊，唯有業隨身。唔係因為咧好笑嘅，有好多人咧都會嚟問我，即係話我想問下我係咪好多冤親債主啊？我有冇業力啊？我有冇業力啊？咁我其實好多次咧都係喺度講，所有人都有業力。係啊，走唔甩㗎。所有人都有冤親債主。唔會嚟到人間㗎。唔好話喂，我化咗幾雙衣紙，就代表我化得走晒你所有業力同冤親債主？點會啊？乜嘢人會冇業力同冇冤親債主啊？係升咗天嘅人咯。係。咁你做得人，你出得世，你會行出呢條街，你會經過嘅時候唔小心人哋踩到你一腳，哇！你做乜踩到我啊？咁樣你咁就拉扯㗎啦。係。你呢個人在世嘅時候，你有好多唔同嘅接觸嘅唔同嘅人，你都會有唔同嘅人去拉扯。所以點解有啲希望可以有一個修煉啊？我哋所講嘅修煉者啊，出家啊、和尚啊，佢哋會上山啊、修行啊，因為佢要斷六根啊，係咪啊？即係佢要令到自己清淨啊。唔再同人有乜嘢嘅因果結怨，盡量減輕啊，就係希望自己盡量少啲嘅拉扯，一路一世咁去修，令到自己同所有嘅人都斷絕晒關係之後，佢就可以真係冇業力啦，或者佢有機會升仙，係啦，咁可能係咁。咁但係原來喂，我哋做娛樂圈呢一行，我哋就係要講關係，我哋要講貴人啊，我哋要有好多嘅聯繫啊，好多嘅愛，係啦，好多行都係咁樣啊，除非你係自己病埋 IT 嗰啲咧，好渣程式咁樣，可能係咁樣。但係即係
如果越係咁樣嘅話，即係其實我哋會唔會話，喂，冇晒業力下世，我已經知道咧，我下世投胎咧，我唔使再做人噶啦。邊個話俾你聽？真係係到你死咗之後先知嘅。係喎，係喎。你都未完，你最尾喂，可能你衰收尾咧，可能咁啊係啊，係咪先？即係臨尾好啦，到自己臨死之前，突然間臨門一腳，可能我唔小心撲一撲咁樣懟冧咗個人，咁我係咪先？真係好難講。冇啊，有啲嘢係咪先亂咁噏咁講啊？即係不啖笑嘅。所以好難講，冇得話，我已經知道咧，我下世唔會再做人㗎啦，冇嘅，呢個係妄想。喺佛經入邊呢個叫妄想，同你嘅痴心。係。所以係冇呢樣説法嘅。你一日未死，一日都唔會知結果。個神一日未判，你一日未落到去，你都唔會知道你自己仲有冇下世。既然係咁嘅話，我哋有一樣嘢就係成日叫人哋講咩啊？當下。係當下。咩叫當下？人就係會好恐懼。死啦！我嘅未來係點㗎？師傅可唔可以講我未來啊？我過去咧，你可唔可以解釋點解我過去咁悲慘啊？啲人咧求神問卜就係好想知未來同過去，冇人問現在㗎。冇錯。好少，真係好少，勁少人問現在。好得意。係啦，所以你個人要當下。咩叫當下？就係我唔使諗我第時下一世投胎去邊㗎？你知嚟做咩啊？你淨係知道你今日食得飽唔飽？你今日同人哋一出街，頭先你啱啱去便利店買包紙巾，你有冇同人 say hi 啊？有冇好開心啊？呢啲叫當下。我 enjoy 我買咗，哇！我今日好開心買咗蘋果味嘅紙巾啊！嗱，呢個叫當下。係。你會對一樣嘢好欣賞、好開心、好喜悅，好想話俾你聽。喂，師傅啊，我今日買咗蘋果味嘅紙巾啊，你知唔知啊？平時我買咗士多啤梨味㗎嘛，咁樣。你會感受到嗰個人嘅能量 energy。呢個就叫當下咯，咪講嘅易咯。你睇下身邊做到嘅人好少，好少，好少，係啊。但係如果個個都係咁，呢個世界上，呢個世界會將會好唔同。我覺得有一個直頭係我以前經歷過有個人啦，佢就覺得即係佢覺得自己好專業嘅。咁然之後佢就係我嗰陣時好開心啦，哇！我好開心啊！我咧學識咗A 呢一個即係音樂啊，我當 A 嘅領域嘅音樂咁樣啦。咁然後佢有咩咁值得開心啊？你做到 C 啦咩？你 A 係好初階嘅咋，你咁容易就滿足嘅？你個人唔飢餓嘅咩？我記得佢要講要長期飢餓啊嘛，佢話。跟住我就哇，好辛苦喎！對住呢啲人都幾痛苦。係啊，真係好辛苦啊！我覺得佢都好慘。係，冇錯冇錯。係啊，所以有啲我哋個潛意識好似 run on 一啲 program 咧，有時係一啲唔好嘅 program 咧，就令到你個人就永遠係跟住一啲你自己冇咗意識，但係個 program lead 住你走啊！即係所以咁多人冇能夠活在當下，就係因為你冇咗嗰個自由意志啊嘛。咁你咪成日要俾過去或者未來牽引住。係啊係啊，不斷追不斷追。係啊，咁我亦都做前一年前我拍咗條片就係話點解要活在當下。咁我下邊再 post 翻條 link。耶！係啊。咁我又最後都講下你，咁你又幫人睇咗咁多事啊，呢樣嗰樣啊。咁你點樣睇即係呢個世界啊，呢個人宇宙啊，人間，即係你有冇窺探到一啲奧秘咧？嚇！奧秘啊，我覺得好特別嘅就係因為我又唔係讀好多書，我又唔中意讀書。咁當然因為我讀寫障礙，然之後我大個先知點解我讀唔到書。咁但係我會覺得我嗰陣時係要分真嘅神明啊，定係我係黐咗線咧？我嗰陣時係用咗個好特別嘅方法嘅。哦，我就係打坐嘅時候，我好想知道，因為鬼、靈體、妖魔未必會答到我呢啲問題。我就係問地球同太陽嘅距離。咁得意？因為我唔會知噶嘛，我唔會喺我個腦入邊俾你揾到我嘅 data。係。哦。你 get 唔 get 我講咩？即係我唔要你喺我個腦入邊揾到啲我認知嘅嘢。我既然神明係可以教我嘅，你不如講啲我唔識嘅嘢啊。點解啲人要食齋？點解有啲人又唔使食齋？點解有啲人要即係究竟呢一個嘅海洋
又點知？我問咗好多啲係我個腦入邊揾唔到嘅答案嘅問題嚟。即係你去答咗你之後，再去上網查。我即刻上網查翻，你係咪真咯？但係又真係答到你。係啊。咁犀利。係啊。哦。因為我真係唔知道原來太陽同地球原來係要用光年啊。我答到你嚇，唔使地球同太陽啊嘛。係啊係啊。光用8分鐘就可以喺太陽嚟到地球。係咩？係啊。哦，我唔知啊嘛，咁我咪等佢答我咯。OK。係啊，即係我就哇，個數字係準確到連小數點都一樣啊！我覺得好黐線喎。OK。即係佢用光年嚟去計嗰個距離。犀利。距離。跟住我就哇，哦，原來係咁㗎。咁同埋嗰陣時就開始，我就坐喺度打坐。我話咁，既然你可以教我一個嘅智慧，咁你不如你話俾我聽，我唔食齋係咪錯？點解有啲人要食齋？食齋個歷史係咩啊？係。佢就一路答我。哦。一路答我就一路上網對翻係唔係真。OK。哇！跟住我就學識咗好多嘢啦。跟住就一步一步咁打坐，就知道咗嗰陣時係喺未有疫情之前，我就已經知道嚟緊會有疫情同埋幾時會有疫情。跟住我就開始俾我睇到好多人嘅病相。有冇病啦？佢係病嘅係感冒啊，定係 Covid 啊，定係有胃病啊，定係腸病啊？佢有 cancer 定冇 cancer 啊？個癌症係第幾期啊？我係慢慢咁樣睇翻嚟㗎。哇！咁你而家有時會唔會覺得，會唔會有時知道啲嘢知得太多咧？定係你覺得OK 嘅？你係可以都可以幫人哋消災解難嘅。因為我個人太當下，我係咁樣形容就係知咁都冇得揀㗎啦，知咪知咯。個天注定我要知就知㗎啦。我唔會諗我知咗會唔會知太多咧？我咁樣嘅話會唔會又會覺得點咧？我冇乜呢個未知嘅恐懼㗎，我覺得係呢個天生嘅。咁啊 OK 啦嚇，真係天生。即係你注定，亦都可能你前世有啲嘢係。係啊，但係我亦都唔八卦。我覺得就係當我有個修得嘅心態正確嘅時候，或者我心態擺啱咗個位置嘅時候，個天又會加樣功課俾我。我再擺啱嘅時候，個天見到你 ready 好啦喎，又擺翻落去。如果我 ready 唔到嘅話，個天就會收翻我一樣嘢，我就從頭喺第上一步嗰度再學過咯。個天自然會決定嘅啦，我使乜諗咁多？總之我就係要做好我。好似個使者啊。係啦係啦，個天會自己加俾我。我自己近年我自己成日都覺得係呢個係我做人嘅一個宗旨，或者係個做人嘅嗰個基層嘅思考。我就成日好相信，總之就係喺我嘅人生，宇宙係會有俾我最好嘅安排。係咁我係完全相信咗佢安排任何嘢俾我，都覺得呢個一定係最好嘅安排。係啊，喺我嘅生命裏邊。冇錯。咁我自從係咁樣嘅思考之後咧，我人生都基本上係幾順暢。好啊！係啊，我真係好相信嘅嚇，同埋我咪講俾你聽，我係見嗰啲天使數字見到黐咗線。係啊。係我見到10年啦。好似有喎，好耐之前你有講過。我係見到黐晒線，日日都見到。所以我係即係你已經做到吸引力法則啦。我都唔 care 做唔做到，但係我淨係覺得我同宇宙係 connect 嘅。咁我就會經常見到嘅。係啊。咁我就成日覺得佢有 fit 啲信息俾我啦。係啊。咁所以我就即係我成日都覺得係即係嚟到呢度就唔好諗咁多無謂嘢咯。執着咁樣，我冇乜執着嘅我呢個人。係啊，我都覺得係。我係一個冇乜執着嘅人嚟嘅，咁所以係就。即係所以點解我先拍一條片講活在當下？係啊，咁所以就即係當然又見到你嘅近年嘅轉變啦。你睇住我成長，係啊，你睇住我成長啊，都幾有趣嘅。係啊，真係好黐線，係估唔到好多嘢，所以我永遠都唔會judge 嗰樣嘢好定唔好。總之係我知道係最好嘅安排，真係最好嘅安排。係啊，我都覺得係。係啊，即係基督教就叫人哋就話交託俾神。佛教就話放下執着，其實同樣道理。一樣，不過嗰個名詞唔同咗，或者個譯翻譯啊，中英翻譯有啲唔同咗。係啊，咁所以就我覺得即係去到尾你幫到人固然好啦，咁但係我成日都係覺得其實最好嘅做到最好嘅層次，或者做到最好嘅結果就係你幫到人去幫自己。我都真係幫到好自己好多嘢。
係啊，係啊，真最係啊，後你都係自己幫自己嘅啫嘛。係咁你去幫人去幫自己，咁嗰啲人到最後佢就自己可以真係喺個智慧度幫翻自己。冇錯冇錯，咁感恩。好啦，嗱，最後問我純粹好奇咧，問一樣嘢，我成日想知道，因為我自己就深信嘅，但係你感唔感應到我哋周邊有外星人，同埋幾時佢哋真係會同地球人有接觸，真正嘅接觸？真正嘅接觸其實一早接觸咗㗎啦。但係而家好多大眾仍然係無知㗎嘛，即係可能佢同啲某啲科學家又好，政府高層又好，但係普羅大眾係未收到佢哋嘅信息㗎嘛。其實咧係有原因嘅。我咧就絕對相信有外星人，因為你有地球人就會有外星人。你個海洋深海都有啲咁奇怪狀嘅嘢啦。但係佢哋應該已經喺地球度，一早就已經喺地球。同埋其實我會覺得點解話我哋點解成日都話咩真正嘅接觸啊？咁接觸唔接觸啊？其實人哋一早接觸咗㗎。即係可能我哋暗地裏俾佢影響緊。係啦，點解係啦？佢會暗地裏啊發生一啲嘢啊？點解會咁咧？因為有好多人咧。佢唔係人哋嘅問題嚟㗎，即係唔係外星人唔肯見我哋，或者佢唔想接觸我哋，唔係咁樣，而係我哋有某一啲部分嘅人仍然處於封閉嘅狀態，佢唔能夠一下子去 push 對方要接受一樣新事物，可能佢需要改朝換代好多代。哇！終於嚟到而家係Gen Z 年代啦。而家先有一半人接受到啫喎，你諗下，冇錯，隔咗咁多年喎，但係其實人哋1930幾年就已經有外星人嘅記錄㗎啦喎。係啊，當然啦，而家仲開始公開得越嚟越多啦。係啦，跟住直頭開始嗰陣時，美國嘅文件一早已經有拍片，有抹低。同埋我深信外星人都係有啲類似通靈嘅能力。佢哋係用心靈感應過，係咯，真係佢哋一早已經好清楚嗰啲維度啊，好清楚嗰個感覺。係啊。係啊，即係我有個朋友直頭真係走咗去睇麥田圈啊！嗰度嘅signal係好勁㗎，係啊，咁所以我覺得點會冇咧？即係只不過係點解而家冇得辦法直頭可唔可以訪問你啊外星人咁樣？點解未去到呢一 part 咧？即係好多人都接受唔到啊！即係都未接受到，嗰啲人唔得㗎。如果一下子你爆開人哋嗰個思維去接受嘅話咧，嗰啲人會崩潰啊！係當然，你有冇聽過一個叫星際種子 Star Seed？有。你有冇認識過呢啲？我冇刻意去認識過咯，但係就即係因為我冇睇過呢一方面嘅知識，但我有聽過呢啲學名啊，或者即係好多我哋嘅靈魂，佢哋會形容為星際種子啊，即係有好多個説法。但係中文就叫靈魂啦，佛經就可能叫水靈啦。咁如果係外國譯翻就叫做星際種子啦，就會可能係我哋係天上面嘅星星咁樣，即係可能星星，但係其實可能咧係一點點嘅嘢咁樣，係唔同嘅翻譯，有唔同嘅語言。好嗱，咁睇下遲啲外星人有啲咩，可能佢會揾咗阿嘉晴做咗佢嘅代言人都唔出奇。歡唔歡迎？歡迎！如果係正啊，係啊！我希望有生之年可以見到真正嘅外星人。我希望見到金星仙女座。冇得頂。係啊！哇！好啦，咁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咧，有啲問題啊 like 啦 ，subscribe share 啦，同埋下邊留言有啲咩諗法，有啲問題啊，咁如果你哋有啲覺得好有趣嘅嘢可以提出，第日有機會我哋可以再一齊討論。係啊！係啊！咁好啦，今日講咗咁多先，多謝大家，拜拜。